今日帶大家嚟探下較長型嘅一個單位啦。已經入住噶啦，睇下一共係間咗3間房嘅，呢度係2間房啦。咁呢度係露台嘅位都係間咗1間房嘅。咁由入門口呢度開始啦。呢度係做咗個鞋櫃嘅，咁呢度中空啦，做咗燈袋啦。咁呢啲鞋都夠擺噶啦。咁左手邊呢個位置咧係全部係木板間咗2間房嘅。咁睇下房入邊咧係做咗一個3尺嘅床啦，然之後呢度書台吊櫃，咁呢中間咧係一個衣櫃。呢一部分係呢間房用啦，呢一部分係隔籬間房用啦，係一個衣櫃間咗2間房嘅。呢度就係出邊電視櫃嗰個護牆板間咗2間房。咁呢個木板間房嘅出邊咧係做咗個 C 字形嘅電視櫃嘅。咁到呢個位置咧就係呢間房咯，睇睇燈。咁呢度就係呢邊衣櫃啦，書台兩邊嘅間隔係一樣嘅。咁到咗呢個位置咧係一個4人位嘅餐台啦。呢個屋主係4個人住嘅，2個大人2個細路仔，一人1間房。咁呢個大人住呢一間主人房啦。咁呢度係一個餐邊櫃嘅，如果人多嘅話咧，個地櫃可以唔做，放個大啲嘅餐台都 OK 嘅。呢個餐邊櫃。咁呢度咧係一個主人房嘅衣櫃。係呢個位置係兩邊櫃嚟嘅，呢一個啦。然之後入邊呢度係一個掩門嘅衣櫃。咁呢一半就係嗰個出邊嗰個儲物櫃嘅，用另外一邊用嘅一個掩門衣櫃。咁露台呢度咧係做咗用木板間房啦，通門嘅。咁地下係個地台床啦。係一個通門嘅衣櫃。OK。呢度咧係本身有一埲牆嘅，咁就拆咗佢，用衣櫃嚟間咗呢一間房。然之後咧呢個鋁窗依家用晒啲衫啊，係全部拆晒重新做嘅。咁浴室呢度係做翻個 PD 門啦，睇下呢度。咁呢個浴室櫃啦，做咗地櫃同埋個鏡櫃嘅。咁地櫃咧係放咗個洗衣機啦。呢個係廚房嘅鋁窗，都係拆咗重新做新嘅。咁睇下廚房入門口都係做咗 PD 門嘅，睇下。咁就係做咗個 L 型嘅衣櫃啦，L 型嘅櫥櫃啦，地櫃、吊櫃，個雪櫃放喺呢度。呢度廚房嘅門嘅隔籬咧都係做咗個儲物櫃嘅。客人嘅要求就係屋企度細路仔多好多嘢要放嘅，所以要多啲櫃啦。咁全屋就係咁，基本上咧係木板同埋櫃間房多啲嘅。咁裝修工程就做咗地磚啦、油漆啦，然之後啲鋁窗都換晒啦。咁換咗嗰啲水喉嗰啲啊，拆咗啲廚房同埋浴室本身嘅嗰啲食肆台啦、水盆嗰啲啦，就係咁。睇下中唔中意？